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李太啊。嗱，琴晚電郵啦，咁我講咗話8月尾呢，我同我老公入住咗九龍殯儀館附近嘅一間酒店啦。今日入到嘅時間呢，其中一件呢最詭異嘅事就係我哋兩個呢喺離開間房之後，再翻去就發現喺廁所裏邊呢有一罐俾人飲過嘅啲啤酒罐喎。而我同我先生呢都唔飲酒噶嘛，咁冇理啦。咁見冇咩財物嘅損傷，咁啊叫職員呢拎走咗佢就算啦。但係心裏邊呢都覺得好古怪噶啦。嗱，琴日講到凌晨點零鐘嘅時候，我老公呢話想浸一浸浴，於是佢入咗廁所啦。然後我呢喺出面睇電視啦。但係佢入咗成個鐘之後呢，我都覺得咦咁古怪嘅，裏邊又冇聲又冇水聲，咁我驚唔知發生咩事啊嘛。於是唔係啦，我即刻衝入去睇一睇啦。嗱，今日交代我見到啲咩啦？我入到去見到我老公呢瞓咗浴缸入面，喐都唔喐下喎。我以為佢暈咗啦，跟住呢，拍下佢塊面，拍咗幾下先醒。然後呢，佢即刻衝去馬桶度狂嘔喎。嘔完之後，我問佢發生咩事，佢冇講嘢，成個人呢呆晒咁樣冇出聲。咁好緊張，即刻攞個浴袍呢包翻住佢，帶佢上床休息啦。點知唔夠1個鐘頭，佢入廁所再嘔過喎。我以為佢食錯嘢啦。咁但係佢嘔嘅幅度呢，同一個飲醉咗嘅人差唔多噶。好啦，到凌晨3點幾，佢又再入去嘔3-4次，又唔出聲喎。個眼神呢好呆滯咁樣瞓咗喺度。當時我諗，使唔使打俾酒店職員 call 白車呢？因為繼續咁落去，我驚我老公呢頂唔順噶嘛。好啦，當我正想攞起電話打去 lobby 嘅時候，我老公呢突然間坐咗起身，然後呢，如果把唔係佢嘅聲音，細聲講話：點解佢仲未死？點解佢仲未死？哇！嗰刻我真係好驚，我即刻彈開咗一邊，因為我肯定呢個唔係我老公嚟噶。咁我驚佢坐喺梳化度10幾分鐘冇喐過，我完全唔知點做。我好大聲問佢：邊個未死啊？佢冇答我啊，只係坐咗喺度。細聲自己講翻同一番說話，我好驚啊！我乜都唔理啦，我即刻衝咗落 lobby， 喺個梳化位置，我隻手呢仲震得好厲害噶。我唯一可以諗到就係揾我朋友啦，因為呢，佢識得一個好勁嘅師傅，佢係識奇門遁甲同埋法科噶。雖然當時已經凌晨4點幾啦，但唔理啦，不斷打電話去嘈醒我朋友，終於佢醒咗，然後我同佢講而家情況，佢都知個重要性啊，即刻呢揾個師傅，個師傅呢10零分鐘之後親自打翻俾我。佢叫我呢即刻帶走我老公，唔好問咁多嘢。但我同佢講：哇，我老公而家呢個樣好恐怖啊！師傅仲話：如果清晨5點鐘之前唔能夠帶走我老公嘅說話，佢可能冇命喎。叫我唔好理咁多啦，快啲呢帶走佢，善後工作之後再算啦。嗱，於是我呢即刻衝上房，但我開門嗰刻我真係勁驚，我唔知一打開門嘅時候我會見到乜嘢噶。不過為咗我老公，我唔理啦，1、2、3開咗門啦。就喺嗰刻，我見到我老公呢企咗喺廁所門口，好似個木頭公仔咁樣。我唔理啦，即刻拖住佢手，連佢嘅浴袍呢我都冇幫佢換，即刻帶走佢上咗的士，然後呢去咗師傅嘅壇啊。咁究竟上到壇之後點樣？聽日再同大家分享啦。都幾緊張啊！呢一個電郵，同埋上下集添。琴晚一集啦，係咯，跟住今晚啦，聽晚再講埋終結篇啦，係啦，都係啦，即係要去到咁樣喎，仲要個老公變咗聲，都係賴嘢奪舍嗰啲。你嗰次咪講過你喺酒店做咗單嘢嘅，澳門係咩啊嘛，俾個爛賭鬼上身啊嘛，係輸咗10幾萬嘛。我嗰次好似真係冇講自己個名，係咩？特登係諗住，我係打電話嚟報料嘅本身，係啊，諗住唔知係邊個打電話嚟報料嘅，係啊。咁呢單又係我自己覺得都幾真實咯，即係成件事都好真實。即係總之佢哋唔係咁爛賭嘅，兩公婆都冇嘅，過去玩下啫嘛。即係跟住呢家你問我處理咗未？咁我就即係呢兩個人冇事就 O K 啦，因為酒店房唔關我事噶嘛。咁佢又我哋又冇可能話喂，你間嘢有嘢，我過嚟同你 V 運一陣啦，得唔得？咁冇啊。咁咩數咯，還錢咯。真係啊，真係噶10幾萬，你冇得話俾佢，喂我鬼上身，對唔住嗰一刻我鬼上身，我攞咗你啲錢，我 fit 咗出去咁樣啊。咁你記得個 number 噶係咪？趙貴咩 number？嗰間房 number 啦，我唔記得吓。哎呀，我唔記得喎，冇諗錯，冇諗過呢樣嘢喎。係啊，安排 A P 佢嘛，有佢咩都要食噶啦，試下佢咪又輸10幾萬啦。喺墳場瞓，今晚係啦，跟住聽日喺邊度？喺直升機跌落嚟 A P， 乜都係佢噶。好啦，聽下電話先。咦，又係你喎 Diana。係啊。仲有 Frankie 啊。Hello。
Hello，Frankie 你好。喂，你真係源源不絕。我首先要咧講明先，我係啱先聽嘅咋吓。哦。但係咧，我同你呢個恐怖電郵咧，基本上都勁接近。嚇！但我係啱聽嘅啫，因為我通常咧，我聽唔到即場㗎，我夜晚比較忙，我通常係翻聽。嗯。所以好多時咧，你哋講咧譬如我聽唔到嘅。OK， 好啊。咁我係啦，因為咧我呢個真係好堅好黐線啊！咁咧之前我咪打落上嚟講話有個猛人。係啊。係啦，我嘅學員啦，咁佢就屋企有一個靈體嘛。嗯。咁跟住咧因為佢社工係基督教團體嘅，佢哋請咗牧師上去收。所謂區啦，跟住就收晒佢啲嗰啲咩觀音啊、如來佛啊嗰啲公仔啦。咁點知咧？其實我打俾我應該係上個禮拜五打俾你，即係上個禮拜五上嚟講嘅。咁其實咧，佢喺星期，因為再之前個星期三就打風，我冇去到上堂。咁原來咧，佢已經咧成個星期咧都已經係有問，即係佢哋驅完之後啊，咁咧就有問題，咁咧就夜晚成日大叫，隔離鄰舍就去投訴，投訴啦。咁跟住因為佢有社工跟進噶嘛，佢一個叫全傷殘人士，咁咧堂主就打俾佢社工咯。咁咧跟住咧就上去啦。咁原來咧星期五都已經有上去㗎，星期四五有上去。咁咧就個社工同我講嘅時候咧就話好激啦，個聲唔同咗啦，好兇狠啦咁佢哋請牧師再去就喺星期一，咁因為我見過嗰個靈體嘛，咁牧師咧就叫埋我去，我想錄嘅，佢又唔俾我錄，佢自己有錄喎，我想自己睇問我 friend 咧攞嚟呢度放，好啊，因為佢有錄喎，佢又唔俾我錄喎。佢錄咗 for reference 自己功課啫，有估係啦，冇錯啦，佢哋係類似功課，佢都話 OK 嘅。我話俾鬼王放下都可能得啩，佢話都冇問題嘅，俾大家即係知道佢哋一種即係佢哋一種工作。咁咧就非常之震撼嘅。嗱，頭先你咪講話嗰個我啱啱頭先聽到啦，話咩佢老公把聲，佢真係把聲唔同咗嘅。係啊，係會有㗎。係啦，係啊，把聲唔同咗啦，跟住隻眼布滿紅筋啦。隻眼係好似咧，即係好似人哋咧準備即係裂開咁樣。跟住咧，我牧師同佢喺度驅嗰段時間咧，佢係即係佢有講嘢嘅，係講我哋啲話嘅。係咁話，我不犯人，人不犯我，類似嗰類型啦。即係意思話我哋點解要去？即係佢其實佢嘅意思就係佢冇做過任何嘢。點解你哋要上去驅佢？係啦，冇錯啦。咁而家阿盲人咧就去咗屯門醫院嗰個精神科住緊院。哦，即係當佢黐線噶啦，都真係係嘛？係啊，咁當然一定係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就講翻嗰個過程先啦。好黐線嘅，佢就掹頭髮啦，掹邊個頭髮？真係掹甩成柱咁樣掹啊！你掹自己啊？係啊。哦。成柱咁掹，喂大佬你奪舍，你梗係唔痛啦，嗰個人痛噶嘛陰公。係。你明唔明啊？咁但係控制唔到佢啊，當時。控制唔到啊，好誇張啊！跟住到最尾冇辦法咧，都係 call 救傷員嚟綁住佢嘅啫，綁住佢。不過都做咗好耐先肯，即係牧師先肯 call 嘅。咁但係牧師點樣講咧？即係話都驅唔到咁樣，驅唔晒。唔係，佢係驅唔晒，但係咧佢即係佢嘅意思，佢就不停喺度嗌嘅。喺嗌嘅過程中咧，又有啲係嗰個盲人嘅聲，有啲係嗰個人嘅聲，係嘅，夾住嘅。夾住嘅兩樣嘢係痛咧，就係、是、嗰個盲人咯。譬如掹頭髮咧，成次掹嘅喎。哦。咁咧就係個盲人嘅聲嘅。咁咧鬧我哋咧就係嗰個人咯。係一把聲，有冇話好多把？冇一把聲嘅啫。都係一把。一把男反而後生過個盲人嘅嗰把聲。哦。後生過個盲人嘅就鬧啦，即係意思話佢唔犯人即係我唔犯人，你犯我，講嚟講去都係嗰句嘅，其實係。
咁跟住咧，當然啦，佢咪灑聖水啊，咩奉主之名啊，跟住咧佢就會嘔啦，想嘔啦，嘔咧佢意思係話將嗰個人咧嘔出嚟，係嗰道氣啦，應該話係啦，冇錯啦，將嗰個人嘔，即係將嗰個靈體啊，係。咁咧，牧師嘅意思咧，其實就佢哋覺得咧，就係你即係阿盲人咧，一路都驚噶嘛。佢咧就放咗佢入去啊。佢嘅意思話，個人係唔會自己入到去。哦，係佢哋嘅講法係你自己 open 咗個天線，佢先入到去嘅。係啦，佢先入到去。佢嘅意思就係咁樣講翻出嚟。咁咧就又鬧我啊，鬧我八婆啊。係啊，你多事啊嘛。即係話我報串啦，我就話俾你聽，我唔係報串。係。我淨係話我見過你啫。OK。我淨係咁同佢講。咁佢而家喺醫院就冇事啦，係咪啊？醫院就係綁住佢啦，俾啲鎮定劑佢食咯。哦 ，OK。係俾啲鎮定劑佢咯。就控制到嘅。咁咧就同房主商討咧，就要搬屋啦。咁房主好衰嘅喎，佢就話咧，咁叫即係房主俾埋少少片段佢睇啦。咁跟住房主咧，好衰喎，佢話你要搬都得，但係咧你就要簽一份咧，即係保密。即係係啦，唔好係啦，唔好讓佢嗰個單位。係啦。咁佢咧就話房主咧就話咧，佢又當初搬入去嗰陣時咧係有話俾佢聽呢個係凶宅嚟嘅。嗱，有簽名嘅，但係盲人咧就係聽得明唔明咧係一回事啦，因為佢呢個係特快噶嘛。佢聽得明唔明係一件事咯，因為佢盲咗，所以佢又話佢冇聽過啦，但係佢又簽咗名。阿盲人有簽名嘅。唔係呢啲好難講啦，即係我哋係啦，口同鼻拗嘅啫，係啦，所以我就唔，但係咧。真係好誇張，嗰個情景啊，係好黐線㗎。佢係掙扎落地啦，跟住我哋又捧翻佢上嚟坐啦，跟住哇好大力㗎。我哋都見過㗎啦，呢啲好大力㗎，一定係咁樣㗎啦。同埋佢扯頭髮有啲血腥咯。如果你萬一真係阿牧師俾我哋放出嚟，就話俾我知啦。嚇？唔係個聲音啊，個聲音。係啊，我有問佢，我話我可唔可以錄？佢話佢哋會錄。我話咧，我都有即係同大家分享下嘅。咁其實呢個分享都係喺度佢哋基督教嘅即係所謂嘅驅魔嘛，係咪見證嚟㗎嘛？所以佢都話冇問題嘅。佢哋翻去睇咗先，因為如果太血腥，因為真係扯頭髮嗰度係血腥嘅，連埋頭皮一公。哎呀，真係好黐線㗎！我都話好黐線啊，成件事都，我只能夠用黐線嚟形容呢件事。佢都控制唔到嘅，係啊，佢控制唔到，因為嗰個唔係佢嚟嘅，佢有兩把聲喺裏邊。有一個係嗰個男仔嘅聲咯，就咁樣咯。多謝你分享先，咁有跟進嘅就話俾我知啦。好啊，我再喺 WhatsApp 度話俾阿後台哥哥知。好，唔該晒，等陣。好，拜拜。好，拜拜。冇啊，中西方都係有呢啲經歷噶，泰國都有呢啲好多，都係差唔多嘅，即係鬼上身，可能大家都係變聲啊。係啊，好似分享過有個朋友個太太，係啦，即係我唔係講鹹嘢啊，但係又可以講，但係有少少，即係有一次搞下嘢，突然間變咗男人聲，即係個老婆搞完咩啊？喂，做咩？哇！即刻縮喎，咁樣搞到洋沙奶，咁啊係真係嘅，即係佢搞完未咁啊？係啊，真係咁樣。咁佢就覺得哇，有阿太太有啲嘢喎，佢有啲嘢啦。係我以前個司機嘅太太係咁，咁啊跟住就揾嗰啲廟啊和尚啊，佢一定係揾和尚，因為嗰個地方嘅教派係咁啊嘛。和尚就話：你嗰個太太就咧前世。就有個金蘭兄弟一齊打仗，咁啊今世嚟佢投咗胎，佢又冇投，但係咧佢就喺佢個身上邊生活噶啦，所以有陣時咧佢就會出嚟。咁嗰個男嘅咧就話：喂，咁我結婚嗰日冇呢啲嘢嘅，係話時機未到，呢家時機到啦，咁咪問你得未咯？就開始出現咯。但個女仔知唔知嘅咧？個女仔後尾知，即係佢喺。第一次問得未嘅時候，其實大家都唔覺得係好大件事，即係覺得冇乜嘢啊。係，但係慢慢喺嗰個生活嗰個問題裏邊，就覺得咦唔同咗喎，太太。應該唔得啦，黐線。係啊，即係
尾後因為我哋都有傾下偈啦，呢個司機，咁你點樣生活到啊？即係例如你唔能夠忘記到呢把男人聲嘅喎，咁樣即係你唔會搞嘢，突然之間又諗到呢樣嘢噶嘛？都搞唔到添啦，以後根本你都唔知點面對，所以佢咪話少啲搞咯，即係唯有係咁噶啦。即係我跟住大條道理出去搞，因為嗰個和尚係同佢講，同嗰個太太講，佢話嗱，我哋可以揾某個神，揾一個叫 Papi Lap 嘅神去封嗰個神叫 Papi Lap， Papi Lap 係啦，咁啊去封咗佢。咁但係咧，嗰個太太就覺得，我哋前世都係一個兄弟，即係前世都係一個兄弟，我唔想去趕走佢。係啦，即係雖然大家你有你嘅即係你有你嘅路，佢有佢嘅路，但係我都唔想喐佢咁樣嚇。咁最後點樣㗎？到呢家都係咁嚇，到呢家都係咁，係到呢家都係咁。可能你見過啦，嗰個人，嗰個司機，我好似帶過我哋一次團嘅，我揾過佢一次啊。個司機嘅老婆係啊，個司機嘅老婆係啦嚇。都有趣嘅呢件事，即係喺我哋立場都係有趣啦，但係喺佢哋嚟講又覺得，咦，又佢哋即係三個人生活，佢哋又接受到咯，即係慢慢開始，即係可能正常嘅老婆翻到屋企又煮飯又食，但係今日翻到屋企個老婆就動高隻腳喺度飲緊啤酒，呢個唔係我老婆，就走咯。咁樣冇習慣咗咪算咯，咩都係習慣，即係已經係咁樣習慣咯，所以都有趣嘅，即係泰國就會多類似呢類型嘅一啲新聞分享啦，古曼堂都有㗎。古曼堂即係有啲人係我記得我好似有去過一個人，自己因為家庭環境嘅關係啦，唔能夠生個 BB 出嚟，係啦。咁當時咧係好遠啊！我去到一個泰國東北嘅地方，咁啊當時我哋去到嘅時候咧。我同個司機去嘅啫，嗰個地方係冇嗰個廟啊，係4支木嚟嘅啫。4支木一個頂，跟住有個佛喺度噶啦，個和尚就乜都冇噶啦咁樣。咁當時我去到嘅時候咧，嗰個和尚就話你養唔養古曼湯啊？咁樣有個古曼湯揾你啊！我話我唔知我自己有冇聽錯，因為泰文佢係咁講，佢嚟揾你咁樣。咁我話點樣啊？咁樣咁啊，跟住咧有個太太咧就攞咗自己嗰個人嘅 BB 出嚟，係啦，人嘅屍體，咁個屍體大概咁樣啦嚇，即係碌過嚟嘅，係啦，碌過啦，人嘅屍體，咁佢有啲頭髮，仲有啲頭髮喺度，咁佢當時咧就係講啦，嗰個地方咧，呢個 BB 係佢10幾年前自己嘅，咁當時咧冇條件生出嚟，因為嗰個地方突然之間冇落雨，旱災，咁啊驚。佢就祈求神明，因為好擔心，你知大肚婆可能好多諗法啦。佢就會覺得，喂，我驚我生出嚟嘅時候，我再種唔到地，呢個地方又旱災，點樣喎？咁於是佢就拜神啦，同埋拜佛祖嘅咋。佛祖保佑，我好擔心乜乜乜乜。咁當晚咧，佢係發咗個夢，個 BB 咧就出現咗，同佢講，佢話：阿媽，你唔使擔心啦，我好活躍啊！我出到嚟咧唔食你一粒米嘅咁樣。咁啊，係啦，咁啊講我出到嚟唔食你一粒米，唔花你1蚊，你唔使擔心，只要你唔要我就得啦咁樣。咁隔咗2-3日度啦，即係呢個夢佢覺得，佢自己諗唔明啊，同個先生溝通啊，同個和尚溝通都唔知咩事。咁啊跟住隔咗2-3日度之後咧，就覺得，咦個肚個 BB 就冇再踢佢啦，即係死咗，就死咗喺入邊。咁死咗喺入邊之後咧，佢再同啲和尚去講翻呢件事咧，咁啲和尚喺度打坐諗嘅時候就即係嗰個細路仔其實喺度嘅，你要攞出嚟養啦。所以佢係唔需要食米，我唔需要你食你一粒米，我唔需要用你1蚊咁樣。咁佢攞咗即係真係開肚咁樣攞，唔係屙出嚟咁攞，係開，因為佢務求要令呢件事係完整嘅。咁啊開咗肚去攞出嚟，咁攞咗出嚟就。泰國嘅天氣整乾咗啦嚇，咁跟住，因為我去嘅時候咧10幾年前，咁佢話點解當時話嗰個細路仔要跟我咧，就係話因為嗰個阿媽已經老啦，佢覺得我都唔知俾邊個照顧，呢度嘅所有村民都照顧唔到啦，都識㗎啦，即係都驚咗呢件事啊，即係我冇理由養緊你個仔，養緊你個仔啊，咁難得，因為我去嘅時候係好少有嘅一個外地人，難得你又嚟呢度揾呢啲嘢。難得又俾得少少，咁我咪俾你咯，咁樣即係咁樣咯。咁你而家係收到而家噶？
我冇我俾咗第二個人，你俾咗第二個人，好得意啊！要剪頭髮嘅，即係真係會有啲長咗出嚟，你感覺到。因為我自己攞唔到咁多嘢噶嘛，即係其實真係嘅，即係佛牌好、古曼童好，或者泰國拜神嘅文化，好多時候都係個人慾望，越嚟越貪心，越嚟越攞得多。咁當你越攞得多嘅時候，尾後其實你會發覺擺唔到啦，甚至乎。可能你有時分享就有啲唔要嘅佛牌 ，Frankie 你幫下手處理啦。咁又的而且確真係好多人會同你講，喂 Frankie 你幫我處理啦。咁我睇佢哋覺得有陣時，我自己覺得啊，咁你自己去相信呢樣嘢嘅時候，你就一係就耷低個頭，真係認真啲去信；一係就唔好記住啲，係啊，你就唔好搞呢啲嘢啦。唔好覺得我買嚿嘢翻嚟我就會一定旺，因為如果我真係單純於分享古曼童咧，我係聽到呢個故仔而我去拜嘅時候呢，頭嗰3年我都唔知自己拜乜空氣咁嘅，即係我冇好多奇遇嘅，即係唔會覺得哇佢出嚟佢點樣震，有嗰啲可能係神話啦，當然咁，但係我係因為受啲和尚去影響，就話你呢個係善行嚟嘅，你呢個係俾一個細路仔有一個家庭係啦，家庭嚇，或者俾佢有一個歸宿嘅地方嘅啫咁樣。咁因為當時我喺度諗，唔係喎，師傅，我同你求財，你無啦啦要我俾個歸宿佢，我唔識你㗎，係咪先？咁但係單純因為我信呢樣嘢嘅時候，個師傅就講我就信啦咁樣。但係當你認真去拜下就有料到啦。咁嗰個料係咩料咧？你會攞到一啲靈感啦，你會聞到一啲例如我最記得撞電單車嘅事啦，我可能分享咗幾廿年都有講過呢件事啦。即係我以前揸電單車，成架車一撞飛咗去隔離，咁嗰一下呢，我唔知大家希望大家冇遇過呢一個感覺啦。當你一撞嘅時候，你其實係睇唔到嘢嘅，突然之間眼前一黑嘅，咁我就企咗喺原地，咁我架車就去咗隔離線，俾一架大貨車碌過咗。咁嗰一刻我就諗過，原來我即係早一晚我係發咗個夢。我揸電單車，啲細路仔喊住叫我唔好上車。咁但係嗰次嘅車禍呢就冇事，損咗少少，架車就廢咗冇功啦，就係咁咯。咁呢個就係哇，救翻你條命啦！係啊，咁所以你問我值唔值？古曼童380蚊，值唔值救翻你條命？值。咁但係你買咗380蚊，佢聽唔聽你話先？即係佢聽你話就係因為你日子有功，你點樣對佢？你真係俾咗個家佢，你真係好似同佢溝通，咁呢一樣嘢咯，就唔係嗰個錢問題。咁呢個喺度係咪而家？都喺度，喺度係嘛？都喺度。咁會唔會就係請佢幫我哋去做啲嘢咧？如果靈驗啲嗰個咧，就係報串嗰個咯，即係我去得罪啲師傅，而啲師傅去做啲降頭去整我嘅時候，咁而呢個古曼童係翻去報串俾自己嘅師傅打電話俾我，喂 Frankie， 有個師傅做你降頭啊，嗰個就可能靈驗啲啦。嗰個報夢㗎係嘛？係啦，嗰個又報夢又有啦。咁都有嗱，我唔記可能你未必記得，我第一次認識你嘅時候咧，其實你嚟過我銅鑼灣一個鋪頭，當時我哋係飲緊即係插緊一盒利賓納，利賓納係武器嘅，盒裝利賓納。咁你喺度拍嘅時候，嗰個利賓納係噴，即係好似噴水柱咁噴咗出嚟嘅。我唔記得嚇。咁呢個第一幕咯，第二幕咧就係當時咧你過嚟問嘢嘅時候，啱啱我有個師傅就識得自稱同古曼童溝通，你就問佢可唔可以俾六合彩？我記得好似係。而呢個六合彩係中咗嘅喎，係6個字中晒嘅喎。但係冇買到嘛？我係買咗，我當時係你，因為你問嘅時候咧，你係好隨口問，可唔可以俾我？但係你係冇我記得你係冇乜買到呢個六合彩，但係我係買咗10期嘅，係啦。咁我買咗10期之後咧，第11期先至中咗呢個中晒6個字嘅。咁我係當時喺個茶餐廳度食緊嘢，佢播緊六合彩，我聽到個聲我就望一望，咦？呢個咪我買嘅 number？跟住我 yes， 以為自己 yes 100萬起碼都有啦，跟住攞出嚟睇，我唔記得咗第幾期啦，第86期，跟住望一望，咦？我去到乜85期？85期就完咗啦，只能夠坐翻喺度食翻你個枝竹火腩飯，冇啦。好，咁就揾佢出嚟好嘛？睇下邊個啦。好都得嘅，到時決定啊，望一望個樣先啦。好啊，好啦，喂，翻嚟之後我哋講下喺屯門嗰個問米婆婆。